大家好啊，我係馬高啊。咁今日同大家想分享下嘅關於黑線嘅技巧啦。咁通常啲人最想知嘅應該都係點樣將黑完一件件嘅線好準確地搬移落第二件件嗰度啦。咁我今日主要就係講點樣搬過去啦。咁我哋今日咧黑線嘅工具咧，就用到 Mac 嘅鷹嘴刀啦，同埋0.15啦，仲有 TT1嘅黑線針啦。另外咧，要準備一張印有1mm 嘅格仔紙啦。咁我後邊就黐咗個雙面膠紙。呢樣嘢非常之重要。好啦，咁我哋而家開始下。咁我呢度已經畫咗個圓屈嘅稿啦，喺反光畫度睇到。咁然後咧，我就剪一張同呢個件件差唔多大細嘅出嚟。咁我呢一度就分2 part 嚟做啦，呢度就黐一 part， 另外一邊黐一 part。咁我做咗呢一 part 先。咁你搣出嚟啦，就黐喺第二件件度先。咁我中意係揾個角嚟黐嘅。咁之後你搬翻嚟呢度就會準確啲啦。咁跟住呢條邊同下邊一條邊，一個90度角。咁黐完落嚟咧，你未必會好知道佢外形係點啊嘛。所以我通常咧就會攞翻支鉛筆先，接一接佢。然後用支鉛筆掃返個外形，就係咁樣啦。咁然之後，我大約畫返啲線位出嚟啦。好啦，咁依家咧就大約搬返個線稿落去。咁依家就正式開始點樣刻啦。咁通常咧，我第一次mark 位嘅做法咧，就係喺線同線之間嘅交搭位咧，我都會篤一下落去。咁然之後就搣翻出嚟啦。咁你依家咧就有一啲窿喺度嘅。咁我將呢張黐翻落去先。呢件係另一件件嚟嘅。咁頭先篤完窿嗰件件咧，你見到啲窿喺度啦。咁我都會習慣再畫多一次線出嚟，咁費事自己刻錯。不過隨意啲就 OK 嘅，等你知道個形係點。呢啲係坑啦，呢兩個位都係坑。咁坑嗰啲位我唔理佢住。咁之後我哋就用呢個帶帽帶啦，然之後咧就 cut 出嚟。咁然後就用黑針啦，點對點，咁我輕輕咁拖落去。咁拖幾下之後咧，我就會用鷹嘴刀啦。咁用鷹嘴刀嘅時候咧就小心，因為好容易咧會過界。咁用鉛筆畫翻下圓嗰個位喺度，開頭嗰個位呢度。咁依家開始啦。咁拖完幾下之後就轉0.15啦。
咁條線就刻咗落去啦。咁如果想清楚啲睇到咧，咁啊攞張砂紙，然後輕輕磨幾下。咁好清晰咁見一條線喺度噶啦。咁之後就刻埋其他位置啦。咁今日主要就講咗，就係用一張格仔紙啦，黐完嗰一邊，刻完個線過之後，將呢張格仔紙啊黐落另一件件度，咁咧就會得到兩件件係一樣嘅刻線位置啦。咁下一次就會講解一下點樣做呢一個嘅鏡面，即係呢度係一面啦。咁你點樣可以鏡面咁搬翻啲刻線位落去呢？咁下一次就會講啦。咁今集就講到呢度先，拜拜。